各位網友，大家晚上好啊！我係文仔啊。今日係2025年12月10號星期三晚上嘅8點45分啊。嗱，我而家咧就喺佛山黃岐北環路珠水豪庭呢個樓盤嘅門口啦。咁喺樓盤對住嘅位置啦，就係珠江嘅位置，仲有就係黃岐公園啊。嗱，啱先咧上一條片我都有影過啦，就黃岐公園咧係好熱鬧，好熱鬧嘅。我而家就係要沿住北環路呢度啦，一路踩單車去翻滘口客運站嗰邊，上地鐵翻番禺嘅，俾大家睇一睇周邊環境。嗱，呢個位置就係珠水豪庭嘅位置啦。喺黃岐嚟講咧，呢棟樓都算係臨江豪宅㗎啦。但係大家可以睇到嚇，臨江嘅呢兩棟咧，基本上係冇乜幾多戶入住嘅，反而裡面嗰幾棟樓咧，入住嘅戶數咧就多啲啦。點解咧咁樣？因為開發商賣樓通常都係賣裡面嗰啲先㗎嘛，出面呢啲真係江景一線江景豪宅，肯定係等到最後先至推出嚟嘅。第一唔怕冇人買。第二，價錢賣得貴啊嘛！嗱，而家咁嘅樓市市道咧，真係出面江景嘅呢啲一線江景位置啊，分分鐘仲會賣得平過裡面嘅之前發售嘅嗰啲二線江景嘅單元㗎嚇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要沿住成條北環路啦，一路去滘口客運站嘅位置啦。嗱，可以睇到啦，成條北環路咧，其實夜晚都幾黑㗎。最熱鬧咧就係對面嚇，喺正江邊嘅呢個。真係成個擺攤一條街啦，連對面啊呢個黃岐商業步行街、商業中心呢啲位置嘅生意咧，都俾佢搶晒嘅，真係。嗱，我而家咧就踩入去商業中心嗰邊啦，就踩啦，就安全過話喺北環路嗰度踩嘅，因為始終宏威路呢邊咧啲車速啊冇咁快啊。咁我哋睇到啦，商業中心呢啲地方已經係非常之破敗嘅感覺㗎啦，真係。我都踩單車都要留個心眼先啦，因為本身成個廣場位置啊，可能係呢個廣場咧有翻一定嘅歷史啦，所以咧啲路咧都好爛噶啦，即係俾啲車咧行到爛晒噶啦嚇。嗱，供翻入嚟成個宏威路嘅位置啦，呢邊生意差咧係有原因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出面嗰個黃岐公園啊，擺攤一條街嚇，臨江嘅位置太旺太熱鬧啦，導致咗好多生意咧都俾佢搶走晒。咁我而家慢慢踩啦，即係成段宏威路咧，而家兩邊咧係佈置晒呢啲停車位喺度嘅，搞到雙向嘅4車道就縮窄成雙向2車道啦嚇。咁之前咧有一段路我都係行咗噶啦，而家咧就出面有段路應該係未行完嘅，就係呢邊啦。嗱，整翻個近鏡俾大家睇啊，真係好冷清噶啦，已經真係成段好冷清啊呢段。咁如果係穿過翻前面嗰個播陽路啦，去翻另一段靠近廣佛路嘅宏威路嘅位置啦，嗰段又會熱鬧啲嘅，因為幾個商場喺嗰度啦，係咪？包括時尚點啊、女人街啊嗰啲嚇，中環廣場嗰啲都喺晒嗰個位置嘅。嗱，真係冇到人氣可以講嚇，成條騎樓街裡面係冇到人氣啊，同啱先江邊嗰段咧形成咗非常鮮明嘅對比嘅，真係點做啊？你話嗱，對面啲廣場位都係。冇到一個客咁滯喎，真係差到咁樣。嗱，睇翻路牌知㗎啦，一路直去就宏威路啦，打橫嘅就係播陽路，同埋可以行翻去西環路㗎嚇。咁我而家咧就先穿過呢個播陽路呢個紅綠燈先，跟住望翻過嚟啦，和風廣場呢邊咧，啱先上一條片都有影過㗎啦，就真係都係好冷清嘅，即係變咗係點講咧，就成個商圈啊分隔咗、分裂咗嚇。嗱，即係變咗啦，成個商圈真係分裂咗嚇。喺正成個黃岐商業步行街嘅位置咧，係淡晒啦。跟住南北兩面咧就係熱鬧嘅。嗱，呢邊女人街嚇，俾大家睇一睇。啱先我係冇行過嚟啦，咁而家踩單車經過啦，都影一影。好多商鋪都開齊啊。佢旺嘅另一個標誌係咩咧？就喺女人街門口嘅位置啦，有好多搭客仔啊，真係好多搭客仔嚇。即係好多靚女買完衫咧，就會坐搭客車就翻屋企咁樣。係咯，佢哋唔會諗住話自己開翻部電雞，又或者踩下單車咁嘅咩嚇？嗱，呢條街係睇得到熱鬧㗎，比啱先嗰一段嚇，大家都係宏威路，但係南面呢一段係熱鬧好多㗎。啊，真係有人坐㗎嚇，嗰啲搭客嘅車輛啦，係有人坐㗎。所以有需求就有市場啊嘛。嗱，咁其實呢度都仲有好多共享電雞可以租嘅。文仔就習慣近近地，不如踩下單車咁啦。
即係唔需要話太快嘅，係咪？其實而家踩共享單車同開呢啲共享電雞咧，個價錢爭唔到幾遠㗎咋。好似文仔啱先喺成個珠水豪庭嗰邊啦，過去滘口客運站咁計嚇，其實講緊係有2.5公里到嘅。咁開呢個共享電雞嘅話咧，大約嘅使費係3蚊雞啦。其實我自己踩共享單車去咧，分分鐘都要2蚊㗎啦，因為我踩得比較慢嘅。其實今日係唔算好趕時間嚇，所以可以慢慢踩。嗱，咁因為咧埋面呢度唔係停車位嚟㗎，俾呢啲車咧就將我哋嘅單車道啊，就係佢違停都要壓住咗，所以變咗咧我哋只能夠踩佢出面啦。其實裡面係 set 好咗一條單車道嘅，嗱，虛線呢啲位嚇。咁即係呢度咧，之前係諗住做咩盤嘅咧？寫住大瀝2個字嘅喎，真係做咩盤啊？咁而家係冇咗㗎啦嚇。OK 啦，咁啊嚟翻廣佛路路口嘅位置啦。我就踩翻路邊翻去嘅。咁我而家已經過翻嚟馬路對面啦，就一路沿住前方踩下，大約係踩1.5公里到啦，就可以去翻滘口地鐵站嘅位置㗎啦。嗱，呢段路咧就稍為舒服啲啦，冇咁多車，因為踩咗上嚟人行道呢邊嘅單車徑啦，咁樣就唔會話有太多車喺度，即係逼自己咯。咁之但係咧間唔中都會有一啲即係好無良嘅一啲小車咯嚇，係停正喺呢條車道嘅，將佢嘅車牌記錄低先。嗱，呢啲位嚇一定要記錄低佢，太無良啦真係。嗱，包括呢啲都係啦嚇，根本上咧你係冇可能踩部單車咧係穿過2部車之間嘅喎。咁點算咧？其實佢停車嗰陣時有冇考慮過咧？就係啦，即係開電雞或者踩單車啲老友咧，踩翻去後面啦，見人哋都咁樣踩，避佢啦，冇計。所以好多時候咧，都成日聽嗰啲開車嘅朋友講嚇，話啲電雞點樣左穿右插啊、橫衝直撞啊、衝燈啊咁樣。咁其實大家都唔好話指責對方啦。你睇下啲小車都係咁樣，係嘛？亂咁停喺度，咁又點咧？係咪？所以即係唔同嘅群體啦，始終係會有啲咧素質低啲，有啲素質高啲嘅人㗎。所以就真係唔可以話一竹竿打死成村人嘅。畢竟電雞2輪交通工具咧，確實係方便咗好多人民群眾嘅，唔係個個有能力嚇，係真係日日開車上落班，日日俾停車費㗎。尤其喺市區上班嘅老友咧，真係你叫佢即係一日賺嘅工資交晒嚟俾停車場咩？係咪？喺市區停次車啊，一個上落班嗰幾個鐘啊，都要100幾十蚊啦，尤其你喺珠江新城上班嚇，冇150蚊嘅話咧，係停唔到車啊！真係一日喎。咁當然你有月租車位梗係好啦，好少會有咁嘅情況咯，係咪？都係按日俾嘅啫，好多人都真係嚇，好多社會嘅底層咧，都係好需要呢啲2輪嘅交通工具，做一個家庭同埋交通樞紐嘅接駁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已經嚟翻呢個環城高速嘅燈位位置啦嚇，咁喺呢度又等一等燈噶啦要。咁我而家已經穿過咗成個環城路橋底嘅位置噶啦，嚟翻呢個暢動嚇嘅呢個地方。咁上次嚟都見唔到佢有幾多檔嘢開噶啦，今次一樣嚇，係一個創意園區啦，咁就真係好冷清咯，冇乜人啊真係。即係如果你係做呢啲攤位嘅老友呢，不如真係推部3輪車走去黃岐公園嗰邊擺攤算啦，係咪啊？嗰邊人氣爆棚啊，真係。嗱，咁我而家呢，仲有一個比較大嘅路口啦，就係佛山牌坊、佛山歡迎你嗰個路口嚇。過埋嗰個路口呢，就已經差唔多到滘口汽車客運站嘅位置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已經踩翻嚟廣佛新地美食廣場嘅位㗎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真係有呢啲咁樣嘅食肆嘅燈光嚇照翻出嚟咧，係成個路面俾人嘅感覺都唔同㗎，幾光猛！你睇個路面，咁樣你先至有消費嘅慾望啊嘛！即係去到啲咁陰暗嘅地方咧，你真係想快啲行過去嘅啫，都唔會話咧就係想喺嗰度咧有任何嘅消費咁樣啊！哇！呢度咁大間7號衣庫啊！好誇張喎，真係好大間嚇，2層樓咁多。嗱，呢度好多美團啊，咁一陣文仔咧都係好似佢哋咁樣嚇，停翻喺路邊就算噶啦。已經差唔多到翻羅村嗰附近咯喎。
嗱，呢邊啲羊肉檔啦，對面應該係羅村路口嘅位置啦。嗱，咁而家係經過羅村嗰一段噶啦，對面咧依然都仲係有好多攤販嚇喺嗰度擺緊檔嘅，真係燈火通明咁樣嘅。嗱，呢邊咧呢部我估計係嗰啲滴滴車嚟嘅，唔知點解咧又咁樣嚇，即係可能係停車唔知做乜鬼啦，喺度塞住咗條路。即係呢啲人啲行為咧係好乞人憎嘅，真係好乞人憎。尤其係路邊啱先有個阿叔都鬧佢嘅，真係。即係你冇必要啊，係咪？你要麼再停入少少，留翻條即係人行道俾人咯，唔好話停正喺中間咁樣咯。其實我唔知點解咧，我覺得咧有啲人咧，佢會覺得佢自己開住部車好似好威風咁樣，係有咁嘅人，即係會覺得自己開車咧就好似高人一等咁樣。但係又唔諗下自己咧，其實係一部乜嘢車咧開住係咪？咁我而家其實離遠啊，就已經見到芳村大道西嗰邊嘅建築物㗎啦嚇。咁好快就會去到滘口汽車站嘅位置啊！再俾大家睇睇周邊呢啲真係商戶先，即係你太暗嘅一個招牌咧，冇人睇啊！而家真係。大家都即係唔知你做緊咩生意添啊！好多人仲可能係咁樣分析嚇。嗱，你睇下你成個場門口幾暗，即係隔離呢啲商戶已經幫唔到手㗎啦。佢哋夜晚係唔做生意嘅，咁你自己都要自己要進取啲啊！真係太暗啦，真係太暗啦。可能佢覺得佢自己唔係做零售，所以冇所謂啦。嗱，其實嚟翻呢邊啦已經係有專用嘅單車車道，係非常之舒服㗎啦，可以踩得，唔使話踩喺上面人行道嗰度啦，咁即係蹬下蹬下咁嘅感覺咯。嗱，呢邊就變咗另一個招牌啦，廣州人民歡迎你嚇。啱先我哋過往期嘅時候呢，就係佛山人民歡迎你嘅，而家調翻轉啦，廣州人民歡迎你嚇。過咗呢個門樓之後呢，就到呢個荔灣區㗎啦，滘口啦。哇！呢度有茶車喎，今晚啊，咁啊，我哋踩單車呢啲啊，肯定點行都冇所謂啦。哦，到啦，嗱，一入嚟廣州就查啦，咁係查啲乜嘢車咧嚇？即係例行檢查啦，只能夠咁講。咁已經順利嚟到滘口汽車口站啦，就停咗部共享單車，總共係俾咗1.5蚊嘅，嗱，1.5蚊嚇。嗱，呢度就係滘口汽車口站嘅滘口美食匯啦嚇，咁我而家就行入嚟啦，因為都已經係嚟過有3、4次㗎啦。係第一次咧就稍為熱鬧啲啦，跟住後面呢幾次咧，基本上見到啦都係咁冷清㗎啦，係好多檔口都唔開添㗎啦嚇，直情就唔開啊。咁埋面嘅商鋪咧，基本上就開齊㗎啦，就係出面呢度啦，係搞唔生嘅啫，包括上面啲公共嘅一啲燈珠都唔着添㗎啦嚇。成個環境就咁樣啦，即係每次都會覺得好可惜咯，真係係嘛？個地鐵樞紐出到嚟其實都真係算熱鬧㗎啦，但係太可惜啦，真係太可惜。嗱，咁今日由呢個黃岐嘅珠水豪庭啊，一路行翻過嚟啦，成個滘口地鐵站呢個位置嘅街拍咧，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拜拜。